點啊？嗱，爸爸落低你行得咁快嘅樣啦！哇，爸爸都要跑住嚟追你，大佬！好影啊！女後邊嘅樣睇佢先。哇，成個黃老太咁啊，真係！ B B 你唔上去公園玩啊？係啊，係喎。唔上啦，唔上。點返屋企啊？我哋。哇！喺樂園識返屋企嘅點解？我要啊！樂瑤點樣返屋企啊？你帶爸爸點樣返啊？樂瑤啊！哦，識路喎佢。B B 點返屋企啊？你整親隻腳啊你？行啦！拗柴咁樣。佢係咪之前睇過阿輝圖啊？點返屋企啊 B B？ 我真係驚佢整親隻腳，真係。點返啊？我好攰啦！俾媽媽叫媽媽抱啦。好。又推車，好啦，推車。哎，你掂一掂咪走咗去嘅？係咯，我懷疑佢係扮跛圖啊！我唔知係咪隻腳真係整親啊？唔會啩？你成日睇評論係可能攰咯。B B 點返屋企啊？過唔到嘅嗰度。我真係想都係驚呢個嘢舊局，哎污糟啊，糟啊！話唔聽嘅，佢日日行嘅時候都喺度掃嘅。其實開始唔推車過你啦。又唔好。呢度你要停啊！